好，咁亦都有同我問咧，2019年5月Unit 1嘅第14題啊，咁呢個係放煙花啦咁咧其實佢嘅題目就係咁樣，A firework is launched into the air and explodes once it reaches a maximum height。咁即係話咧當佢咧去到放煙花嘅時候咧，咁有盞等船打啲煙花上去 ，OK， 咁咧佢去到咧呢個350米咧。或者 maximum height 咧就會爆啦 ，OK， 係啦，咁佢今次咧就爆嘅高度咧就係350米嘅 ，OK， 好啦，咁第一 part 咧就係叫你咧 show that the vertical component of velocity at the launch is about 80 meter per second。咁佢就第一 part 咧佢就問你咧就係如果我要升到350米嘅時候咧，佢個 vertical 嘅 initial speed 咧就應該即係大約係80 meter per second 啦。咁我哋呢條點樣計咧？咁樣咁我計法咧其實有兩個嘅，咁我淨係 show 一個俾大家睇下。咁就用翻咧 SUVATS 咁樣SUVAT 咁樣 OK。咁咧我哋個計法咧就係我哋淨係用 vertical component 嘅啫。咁所以咧就係 VV square 咧就係VV 就係嗰個 final 嘅 vertical speed 啦，或者 final 嘅 vertical velocity 啦。咁因為咧佢去到最高點嘅時候咧。係啦 ，vertical 個部分咧就停低咗嘅，咁即係冇 vertical 嘅 speed 啦，咁所以咧去到最高點嘅時候咧，個 vertical speed 就會係0嘅。好啦 ，initial 嘅 vertical speed 咧就叫做 UV 得唔得 ？OK 係啦，咁咧跟住咧我哋就等於翻2啦。嗱，負9.81咧係因為如果我當咗向上係正嘅話咧，向下就負啦。咁所以咧地心卡足咧係向下嘅，所以咧我今次如果我當咗向下係負嘅話咧，就要負9.81咯。咁而點解呢個係正350咧？因為個煙花咧係向上向上移咗350米嘅，所以咧今次咧個350咧就會係正數啦。好啦，咁所以咧如果我哋咁樣去計嘅時候咧，咁我計出嚟咧個 answer 就大約係即係82點幾咁上下啦，即係呢個啦 ，OK，82點幾咁上下 ，OK， 好。係啦，82點幾咁上下 ，OK， 係啦，咁即係話其實都大約係80個 meter per second 啦，咁樣 OK， 好啦，咁咧記住咧喺呢一 part 裏邊咧，我哋要提出嘅就係咧，佢嗰個 vertical 係淨係講個 vertical velocity 嘅啫，係啦，咁所以咧因為咧佢向上升緊嘅時候咧，有地心加速嘅關係咧，佢會越嚟越慢嘅。或者叫地心減速啦，OK 都得 ，OK 係啦，咁所以咧所以呢一 part 咧就同個 horizontal speed 咧係一啲關係都冇嘅 ，OK 咁呢樣嘢要提翻大家先。好啦，咁跟住咧就係去到第2 part 咯。第2 part 咧就 the vertical component of the velocity at the launch depends on both initial velocity of firework and the theta。好啦，咁佢就話咩咧？就係即係呢一個咁樣嘅 UV 咧係好 depends on 咩咧？就係initial velocity of firework， 即係簡單嚟講咧，就係呢個 U 啦，呢個 U 啦，係嘛？即係我隻手等船射出去嘅時候咧，嗰個打斜嘅速度有幾快，得唔得？打斜速度有幾快啦 ？OK， 好啦，同埋咧呢個角度啦 ，theta 啦，好，呢一個 theta，OK， 好咁所以咧換句説話講咧，我哋喺做呢一個嘅時候咧，咁我哋就要計一計咧，就係咁其實 depends on 兩樣嘢喎，就係咧。就算我打斜射出去都好啦，咁如果我打斜射得越快嘅話咧，咁某程度上咧嗰個向上嘅力、向上嘅速度都會越快嘅，係嘛 ？OK， 好啦，咁亦都係 depends on 呢個 theta 啦，得唔得？個角度啦，係嘛？即係如果你垂直射上去嘅話咧，咁梗係快啦，個 initial vertical velocity 係咪？咁但係如果你係水平射出去嘅話咧，咁基本上就係冇 vertical velocity 啦，得唔得 ？OK， 好啦，咁所以咧呢個最收尾咧呢個 UV 咧係啦。UV 咧 vertical velocity 咧就 depends on 個 U 啦同埋個 theta 啦咁樣。好咁咧佢就叫你咧就 sketch a graph showing how the initial velocity required for firework to reach the maximum height of 350 meter varies with the theta for the firework。好啦，咁咧佢叫你畫一幅圖咧就係叫你描述一下咧個 U。記住個 U 今次係打斜㗎打斜 ，OK， 咁即係又有打直又有打橫嘅。好啦，同埋個 theta 咩關係啦？咁樣知唔知道 ？OK， 好咁咧我哋做呢一題嘅時候咧，我哋可以用翻上邊嗰條式嘅，上面嗰條式咧就係第一 part 嗰條式就係 Vy 等於 Uy square 加 2as 係咪？好啦，跟住咧我哋就可以咁我哋知道咧其實 Vy 咧去到最頂嘅時候咧個垂直嘅速度咧就應該係0嘅。
OK， 咁所以我哋當咗 vy square 係零啦，或者 v 應該係 vv 嘅，因為之前用開咗 v 係代表 vertical， 咁我哋唔用 vy 啦，用 vv 啦。OK， 好，咁然之後咧就係、好啦，嗱 vertical 嘅 initial velocity 咧就係 u sin theta。OK 得唔得？呢個係 u 啦，咁所以呢個係 uv 啦，得唔得 ？OK， 咁所以咧 uv 咧就應該係等於 u sin theta 啦，用翻嗰個三角形嗰個方法去揾下 ，OK 嚇 ，OK， 咁啊嗱，即係呢個係如果畫翻清楚啲咧，就係、呢個係 u sin theta， 咁呢個咧就係 u cos theta 啦 ，OK 得唔得？好，咁跟住咧就代翻落去咯喎，OK， 嗱咁咧嗱。其實咧，我哋雖然咧佢哋要畫個圖，但係我覺得咧，方便大家去諗咧，大家應該要用數學去諗嘅，得唔得？咁你畫咗呢個圖出嚟之後咧，雖然話寫咗條 equation 出嚟之後咧，咁跟住咧就將呢啲數字咧就調下，跟住咧就開方，咁就會計到咧 u sin theta 咧就82.9嘅。OK， 好啦，嗱咁你有咗呢條式之後咧，咁你 plot 個 graph 咧就方便好多啦。嗱，因為咧呢個 graph 上邊咧。Initial velocity 咧係 u 嚟嘅，好啦，跟住咧下邊係一個 theta 嚟嘅，係啦，得唔得？係啦，即係話咧佢係 u against 呢個 theta， 得唔得 ？OK， 好啦，咁所以咧嗱換句説話講，我首先 plot， 如果真係要 sketch 個 graph 嘅時候咧，你可以睇到咧 u 乘 sin theta 係等於一個 constant， 係嘛？咁所以咧你 theta 增加嘅時候咧，當你 theta 增加嘅時候咧，個 u 就會降噶啦。得唔得 ？U 就會降噶啦，所以咧，其實咧佢係一個反比例嘅關係嚟嘅。OK， 得唔得 ？OK， 好啦，咁有少少似咧係 x 乘 y 係 constant 咯。如果譬如呢個係 y， 呢個 x 咁樣係一個 constant 嚟嘅，咁其實都係一個 curved shape 咯，得唔得 ？OK， 好，咁啊呢個你哋就要知道啦嚇。OK， 嗱咁嗱或者你試下可以咧自己 plot 個 graph 出嚟，譬如 x 乘 y 係等於1，咁咧如果我哋真係去 plot 出嚟嘅話咧 y x 咧。都會係一個 constant 嚟嘅，都會係一條 curve 嚟嘅咁樣，知唔知道？好啦，咁所以咧換句説話講咧，我哋得出嚟咧就會係一條 curve 啦。嗱雖然佢今次唔係 sin theta， 但係咧如果 sin theta u 同 sin theta 咧都係 curve 嘅話咧，咁 u 同 theta 都一定係 curve 噶啦，得唔得 ？OK， 咁啊呢個大家要注意啦。好嗱，咁跟住咧嗱，我哋 plot sketch 咗個 path graph 出嚟之後咧。咁有一樣嘢咧，即係佢要你 label 翻啲數據嘅，譬如話舉個例子啦，就係咧如果咧個 u 係零嘅時候，OK， 如果 u 係零嘅時候，咁會發生咩事咧？如果 u 係零嘅時候咧，好嗱，如果 u 係零嘅時候咧，咁個 sin theta 咧係啦就會趨向無限大啦，係嘛 ？u 係零嘅時候 ，OK， 咁但係 sin theta 唔會無限大啊，係咪 ？OK， 咁所以咧咁如果所以咧，如果 initial velocity 係零嘅話咧，咁就冇嘢睇啦。OK， 一定係1。OK， 好啦，咁但係咧有樣嘢就係要知道咧，就係如果sin theta 係90度嘅話咧，係啦 sin theta 90度。嗱，如果 theta 係90度嘅話咧，咁個 u 咧就會82.9啦。嗱 theta 90度嘅話咧，即係咩意思咧？即係話佢係垂直射上去啦，垂直射上去啦。OK， 咁所以咧就係好似我哋頭先計咗個啦，就係嗰個 vertical velocity 咧就會係82.9 meter per second 啦，咁樣咯。好，咁嗱，如果個 theta 係零嘅話咧，如果 theta 係零嘅話會發生咩事咧？嗱，如果個 theta 係零嘅話咧，咁即係個 sin theta 都係零啦。OK， 如果 sin theta 都係零嘅話咧，數學上嚟講咧 u 咧就會 tends to 無限大嘅。U 就會 tends to 無限大嘅，咁所以咧，你見到個 graph 咧就咁樣扯上去啦，即係其實佢係 approach to infinity 咯，但係又唔會有 infinity 出現嘅咁樣咯。OK， 好嗱咁嗱，所以咧呢一題就會係咁樣啦。嗱個 marking 都係咁上下嘅啫，就係話個 theta 增加嘅時候咧，個 U 就會跌啦。OK， 咁就正如呢個係反比啦。OK， theta 增加嘅時候咧，個 U 就會降啦咁樣咯。好啦 ，curve drawn 咁即係話頭先我呢個啦就係。佢個 curved shape 啦 ，OK， 因為 u 乘 sin theta 係 constant 嚟嘅，咁所以個 shape 咧就會係一個 curved shape 向下咁樣跌啦。好 ，minimum initial velocity is marked， 咁即係話呢個啦，係啦，即係話咧當個 theta 90度嘅時候咧，咁基本上就等於垂直射上去啦，咁樣嚇。好啦 ，initial velocity as a symbolic，OK 係啦，呢個應該係講緊佢一路扯上去啦，即係啦，好。好咁嗱，呢個係第2 part，OK。
好啦，跟住第三 part 咧，佢就問你咧，就係、有個學生咧就想估計一下咧，嗰、煙花嘅 diameter 啦。好，咁咧佢就剔咗咩咧 ？Time taken between seeing the fire explode and hear the firework。OK， 咁即係話佢見到個 fire 嗱，佢見到爆嘅時候咧就開始撳秒錶啦，跟住咧佢聽到啲煙花嘅聲音咧就停咗秒錶啦。OK， 好啦，跟住咧就係、angle 5，OK，from the top to the bottom of the firework。咁即係佢就度埋呢個啦，即係由個煙花頂去到煙花底嗰個 extend 嘅 angle 係幾多咁樣啦。好，咁咧佢就用呢兩個方式咧用呢兩個資料咧去想揾翻究竟咧嗰個煙花嘅 diameter 係幾多 ？OK， 好啦，咁咧其實個計法咧就係咁樣嘅。嗱當個煙花開始爆，一見到佢爆嘅時候咧，咁即係啲聲音咧就會點啊？一路流過嚟啦。好啦，跟住咧佢由呢度去到呢度嘅時候咧，係啦，咁我哋就可以度，咁佢就度咗個時間啦。咁佢透過個時間咧就可以估計得到咧，究竟咧佢同埋煙花咧究竟個距離係幾遠，從而揾到個 distance between 個 firework 同埋佢自己啦。咁樣 OK， 好啦，嗱跟住咧佢揾到佢同個煙花嘅距離之後咧，咁跟住咧佢又話我揾到個 angle 啦，個 angle 咧就係個煙花嗰個 subtend 嘅 angle 係快嘅咁樣 OK， 好啦，咁佢就對稱喎咁樣嚇，咁嗱好多嘢都係估計嘅啫，係啦，咁所以咧我哋今次就當咗係當咗佢每邊係 5/2 咁樣啦。好啦，跟住咧我哋就 estimate 下呢個三角形啦，呢個三角形 OK， 好啦，咁咧咁我哋就話呢個 radius 咧除翻個 distance 咧就應該係等於 tangent 5/2嘅 OK， 咁所以咧我哋揾咗個 radius 佢已知就係個 distance between 佢同埋嗰個 firework 啦，跟住咧亦都知道個 angle 啦，咁佢就揾翻個 radius 出嚟啦。咁而 diameter 咧亦都係兩個 radius 嘅，咁就從而咧用呢個方法咧揾到個 firework 嗰個直徑出嚟啦，咁樣咯。嗱咁我哋 marking 咧都係咁樣講啦，就 distance to the firework 就等於翻佢 measure 到嘅時間乘翻個聲音嘅速度 ，OK？ 咁呢個佢冇叫你計數，不過你大概知道啦，就係速度乘翻時間就有距離啦。跟住咧就 diameter of firework 啦，就係咩咧？就係咧將個 distance OK 乘翻 tangent 5/2，咁呢個咧就係個 radius 嚟嘅 OK，firework 嘅 radius 啦，咁乘翻2咧就係個 diameter 啦。